係 Graceful Hands 嘅創辦人 Heidi。咁今日咧，我請咗一位小朋友，我哋嘅學生家長咧，就係阿 Samuel 嘅媽咪上嚟咧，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小朋友原來喺嗰個主要學習語言嘅過程之中咧，我哋有啲乜嘢額外嘅嘢可以俾到佢嘅喎。咁我哋 Graceful 呢個課程啦，咁啊大家都知啦，係英語嘅階梯學習嚟嘅。咁但係如果英語階梯學習咧，我哋成一個咧，一個係輸入嚟嘅，係咪一啲英語嘅技術啦、phonics 啦、閱讀啦，係咪 grammar 啊、writing 啊呢啲，全部都係細路仔學英文嘅一啲技術。咁但係原來小朋友原來學晒呢啲技術咧，係需要有一啲地方佢去運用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 Graceful 咧都有其他嘅課程啦。咁我哋即係比較突出，大家都認識嘅課程有 Magic Cooking 啦，咁有 Science 嘅課程啦。咁咧我就想同阿 Samuel 媽咪下，同你傾下偈，就係因為我知道咧，之前阿 Samuel 咧喺我哋度上一個暑假課程，就係 Science 嘅課程。咁佢非常之中意係咪？好投入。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咧？當時佢譬如上完堂翻屋企咧，你點解會覺得佢對呢個課程好有興趣？其實佢一放咗學咧，未一坐呢嗰時，已經將今日所做老師所講嘅一切咧，一路咁行翻屋企嗰時係咁講一次俾我聽。跟住翻屋企咧就會從頭做一次老師今日教咗佢。佢記得晒所有嘅 steps。佢記得，佢好開心，好開心咁講咯。咁我呢樣嘢我覺得得罪就係佢好專注上堂咯，因為佢將所有嘢講翻晒俾我聽，可以由頭做過一次俾我睇。咁就係佢呢個專注好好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咁其實你都會發覺咧，佢上堂嗰個興趣越大咧，其實佢都會期望下一堂嘅來臨咯，係咪啊？咁至於佢期望下一堂來臨，當佢上堂咧又會更加專注，係咪一個好好嘅循環？同埋呢個通常就係長假期先可以上嘅堂，咁所以每一次有長假期，佢就會叫我報定名先咯。好期望啊！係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都話咧，Science 嘅課程咧，嗰個效果咧係好強大嘅，因為點解咧 ？Science 咧頭先講咧，可以訓練到小朋友專注啦，係咪？同埋 Science 咧一啲實驗嘅效果咧，其實啲小朋友好期待。係啊。當然佢期待嘅時候，佢好興奮啦，係咪？當佢興奮嘅時候，學得就越多啦。咁同埋咧，訓練小朋友嘅觀察力啦，係咪啊？咁同埋佢成分投資欲嚇，同埋一樣嘢咧，佢慢慢都去掌握咗咧，就係一個判斷啊。譬如佢可能個實驗未開始嘅時候，老師會叫佢判斷，你估個實驗最後會有咩後果出嚟咧？咁佢判斷力咧都會喺度慢慢提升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比較重視咧，就係當然我哋 Graceful Hands 個語言發展中心、英語發展中心啦。我哋嘅 Science 課就係英語授課嘅。咁小朋友咧，亦都通過呢個活動咧，佢英語嗰個能力咧有機會加強，同埋同老師咧建立一個另一個範疇嘅互動咯，係咪啊？咁其實呢樣咧，我都好開心聽到咧，原來小朋友翻到屋企咧，即係會重新同媽咪講一次，係咪？咁另外咧又會即係有機會又會喺屋企做俾自己睇，做俾媽咪睇，甚至可能有朋友嚟咯，做俾朋友睇啦。咁其實呢個咧係不知不覺咧，佢對嗰個語言運用咧個自信建立嘅。咁其實小朋友咧佢 Science 啦，咁佢翻去同媽咪咁樣去 demonstrate，其實媽咪爹哋都會個心覺得好開心，係咪啊？即係知佢啲堂真係好開心，好投入啦，又好專注咁樣，我覺得係唔知學到嘢咯。咁其他方面都可以加強翻咯。咁會唔會引申到佢有時去圖書館都會借 Science 嘅書睇？我中意嘅，好好啊！咁非常之好啊！咁希望咧保持佢呢樣嘢好好啊！同埋其實除咗課堂之外咧，其實提高小朋友個學習興趣啦，平時揀書啦，原來又開咗一條好光明嘅路，就係好闊嘅，就係佢有興趣睇 Science 項目嘅書。咁其實小朋友智慧啦、語言發展咧都會同步就一齊發展得好啦。多謝晒 Samuel 媽咪 ，thank you。